我估唔到啊！我自用嘅呢隻心經銀杯啊，反應咁熱烈，好多姊妹咧成日叫我咧喺母親節嘅時候咧幫佢哋上一上。咁咧嗱，我就訂做咗好少量當日嘅母親節專場咧，就少量咧上俾我哋嘅姊妹們。我咧每一年嘅話咧，其實我都好愁緒去揀咩母親節禮物，但我估唔到咧今年送呢個杯咧俾我媽嘅話咧，佢咁中意啊！自從我送咗呢隻杯俾我媽之後啊，佢話呢段時間咧日日飲水咧都係用佢，仲要啊早上去飲茶嘅時候啊都帶埋佢去啊！點解我今年咧會諗起話送隻銀杯俾佢咧？就咧我媽長期嘅口咧成時會生嗰啲泡泡啊，一痛起身嘅時候咧真係飯都食唔落噶。當時咧我就聽咗一個嘅姊妹講，佢話銀杯咧對嗰樣嘢咧佢就好好嘅，就話每日咧攞嚟飲水。咁咧我就覺得可以喎，咁咧今年咧就特登送咗呢個銀杯俾佢啦。咁銀杯究竟點樣去用咧？就你每日晚上瞓覺之前咧，你就將100度嘅熱水咧倒入呢個銀杯入邊。呢個銀杯入邊咧，全部都係竹銀3條9嘅材質嚟嘅。一倒落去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飲住，你就係要靜置放一晚。第二日早上嘅時候咧，你先空腹去飲佢，咁樣就比較好啦。出去買嘅呢種銀杯咧，周圍都要大幾千嘅。但係咧喺母親節嘅當日，雪梨嘅咧俾一個1字頭安排俾我哋嘅姊妹，俾我哋嘅姊妹送媽媽一個杯子，愛她一輩子。